喂喂，hello hello，大家好。即係大家有冇睇過 Marvel 啊？唔好講香港戲啦，就算外國片嚟講你一拍再拍嘅時候呢，嗰啲叫乜嘢啊？食廚餘，即係好多時係咁噶嘛。咁葉問一二三，咁Marvel 一二三，乜乜系列乜乜系列，咁越拍即係我記得哇勁，我都翻拍過6次，唔係神雕俠侶嗰啲，係講緊續集續集再續集嗰啲，就係 The Destiny 死神來了，即係我睇過晒咁多集，都有啲好出其不意嘅，即係佢諗到冇嘢好諗情況同 YouTuber 有啲似嘅，有時即係佢哋講到冇嘢好講嘅時候呢，玩嗰啲直播各樣呢，要吸引觀眾啊嘛，嗰啲叫吸睛吸引眼球。咁到最後佢哋點樣做啊？哇，乜都試食泥食蟲甚至乎喺半空嗰啲係嘛，做單槓有啲跌咗落去添，抖音嗰啲啊嘛，好多 view 嘅喎，即係現實是多麼的殘酷。咁所以你會知道，即係靈感呢樣嘢你去到續集已經係好廚餘過廚餘。今回要講嘅就係呢個寒戰1994咁寒戰第一集可能大家睇落去都叫做啱睇下，結果第二集、第三集仲要換埋個場景去到1994，點解要1994即係要1997前啊嘛。其實個 protocol 係一樣㗎，即係公式，嗰條公式就係外國勢力亡我之心不死，交翻嚟嘅時候呢，都仲要埋下好多嘅地雷。喂，大佬咁多年你都清唔晒，仲有得賴？你同伊朗嗰班友仔冇乜分別嘅啫，好似噶嗰啲做法係咪？唔係一個大國嘅格調咯。我講緊伊朗，即係班友仔揼完人沙地阿拉伯嗰啲，唔係我佢做噶，即係唐牛你有冇睇過啊？你喺嗰度嗰班友，我完全唔識佢哋噶。依家玩緊紅臉白臉嗰啲做法似曾相識。咁但係我哋成日話睇戲睇咩噶？如果三唔識七嗰啲，你會唔會睇啊？都係揾啲明星或者明星仔最近收編咗嘅就係張敬軒咁樣啦。咁冇噶噃，我成日覺得你有啲完全唔關事噶。你見到娛樂圈入邊嗰啲掂都唔掂噶。咁所以呢啲中途變節嘅時候都冇辦法啦。礙於形勢，呢個叫咩啊？形勢比人強啊嘛。咁你都仲要揾食噶，即係我咁諗啦。咁既然係睇卡士嘅時候啦，咁執埋啲明星咁樣湊埋一套戲，就好似冇乜心機拍咁嘅。即係我覺得啦，呢套叫做《寒戰1994》，咁你抄橋都係 from 之前《寒戰1》《寒戰2》嗰啲啦。只不過我就認為，既然你都係 protocol， 有 protocol 嗰啲就唔叫電影，有 protocol 嗰啲呢就叫廣告喎。咁你睇廣告 which 而家本頻道係冇咗盈利，所有嘢我都係喺公餘時間咁同大家見個面咁解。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即係如果我要睇廣告嘅時候呢，應該係我收你錢噶。因為免費電視台係咪免費噶？例如 TVB 嗰啲咁，你睇佢就免費啫，但係其實佢係播廣告俾你噶嘛，冇廣告就冇免費噶啦，就變咗 ViuTV ViuTV 使唔使錢噶？Which 我冇乜睇嘅，因為我唔係好清楚個運作，但係有線啦，好似係咪執咗啦？咁但係嗰啲即係你要俾錢噶嘛，Netflix 咪要俾錢咯。咁嗰啲冇廣告噶嘛。但係如果有廣告嘅時候呢，即係廣告嗰啲就叫資助你睇啊嘛，於是乎就唔使收錢，甚至乎要倒貼你添。咁同樣啦，我諗唔明白，既然呢個即係成套戲都係一個廣告嚟噶，咁廣告我唔應該係俾錢入場睇噶？有冇見過人會俾錢去睇廣告噶？廣告嘅意思係我係俾錢你收看噶嘛，所以我係諗唔明白噶。啲友仔俾幾廿蚊張飛入場睇呢個《寒戰1994》，理解唔到。咁不過即係如果有卡士嘅時候，你咪當一啲即係明星集郵例如你睇發哥嘅，佢每套戲我都要睇過嘅，咁呢套就算係狗屎垃圾你都要儲埋噶嘛，即係當集郵咁款啫嘛，係咪？成個系列總有啲差啲噶，唔係你點樣，即係好似茶餐廳賣嘢咁樣咯。我賣幾碟嘢嘅時候啦，有啲1蚊雞噶嘛，俾碟1蚊雞你，如果你淨係每一個人走入場淨係食嗰個1蚊雞嘅話呢，雖然好細隻，咁佢又真係執笠都唔掂啊。同樣道理，嗰啲奶茶凍飲加1-2蚊
係陪襯個主菜嘅啫嘛。最重要睇華仔睇發哥諸如此類嗰堆啦吓。咁你當咁款集郵嘅時候呢，好似易理解啲。如果唔係俾錢入場睇廣告，如果唔係嗰班有啲智力有少少弱嘅時候呢，即係唔得強，我真係諗唔到點解。佢其實已經有幾套都係拍翻啲以往嘅嘢，因為而家冇嘢好拍。咁但係俾網友發現咗，就話呢個《寒戰1994》要重現啟德機場嘅時候，個真身係沙田嘅偉華中心嚟噶個場景。咁但係拍乜嘢唔好啊？話大佬你唔好拍啟德原因何在啊？拆咗之後啦，起咗嗰堆嘢呢，嗰班友仔而家鬼哭神號原因買親嗰啲樓都跌翻2-3成不特止嘅。以往買樓必賺嘅嗰條 formula 唔 work。同樣道理，你拍寒戰嘅時候第1、2、3集係咁拍落去，結果啲大粒嘅咁好似走過場咁，可能啲片酬唔得捱義氣嘅啫。咁但係有條 formula 嘅，即係好似而家冇嘢好拍咁呢，好心你就學翻90年代，至少唔係廣告片啦。何謂90年代你拍啲僵屍片鬼怪片我覺得嗰啲反而呢，即係叫做有趣味啲睇過幾套都係啦，有啲又翻拍啲日本小說咁款嘅，都幾得意，即係反而嗰啲我會 like 啲咯。至於警匪片杜琪峰，你又唔俾佢拍啦。咁但係以往杜琪峰拍落嗰啲你真係俾隻手指公佢，好多都預言咗今時今日嘅世界局勢，甚至乎你揾翻伊朗嚟睇嘅時候呢，哇跟足晒賭 Sir 嗰啲段即係好似最近有2隻 fit 馬啫嘛，一個就姓魏嘅，一個就姓李嘅結果2隻 fit 馬啦，到最後阿公都要借頭一用，哇呢啲咁樣嘅橋段完全係賭 Sir 嘅風格。Anyway 如果呢套收得嘅時候呢，甚至乎就仲會有呢個寒戰1995繼續拍落去添噃。神奇在於做乜呢套你唔揾劉德華呢？即係昔日嘅光輝冇晒定還是去拍其他嗰啲片唔賺錢以往呢啲片好中意噶嘛，唔係啲友都唔會話揾劉德華做特首啊嘛。即係我覺得而家呢，香港電影界你最好玩嘅都係啲鬼怪片揾阿羅蘭姐出嚟再拍翻陰陽路咁咪算咯。即係至少呢條界佢唔會踩啩，原因何在你內地唔可以拍呢啲添噶，所有嗰啲鬼怪狐仙呢，佢都要屈落話嗰班友喺嗰條村嗰度種嗰啲罌粟田，所以啲友有幻覺嘅啫，破迷信啊嘛，冇呢啲嘢嘅咁解。咁你香港至少都仲可以拍鬼片啩，會捧場啲呢。最近嘅一套類鬼片嘅又收得嘅都叫破地獄啦，係咪？我又覺得好悶嘅，唔知點解啲友覺得好睇咁解嘅啫。唔好意思，仲要拍到鬼屎咁長，觸犯到你底線，唔好意思因為以往喂大佬，許冠文嗰啲戲我全部都睇過晒，我未見過一套咁垃圾嘅。本身應該係賣笑噶嘛，咁整咗出節都唔笑嘅。到最後啦，即係呢啲戲嚟講啦，我問大家你睇乜嘢睇戲無非睇特技係咪？我唔係講破地獄，我講寒戰1994。你一係就賣劇情嘅啫，一係就賣明星嘅啫，一係就賣特技嘅啫。即係我大概係咁樣歸類啦。喂，呢3樣嘢我都揾唔到嘅，你好難說服我係咪先？到最後都係嗰句啦，你不如拍完真係俾錢人入場收看，橫掂你都係廣告嚟噶啦。同埋責無旁貸如果港英政府留落嚟嘅地雷你幾廿年都拆唔到，咁收檔啦。就係咁樣樣。好，今日講到呢度。